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嚟到銅鑼灣啦，就係帶大家睇下 Nikon 最新嘅 Nikon Experience Store。咁就喺白沙道嘅，我哋而家身後呢個位置啦。咁其實咧就今次咧就係一個即係大家可以好兩賓可以租到機喺銅鑼灣，即係叫做影下相啦，再飲下咖啡啦，亦都有我自己一啲嘅 Nikon 嘅收藏擺喺上面嘅。咁同大家上去咧，一於睇下呢個 Experience Store 啦，究竟有咩睇下啦？咁我哋上去先。咁一上到嚟咧，就會見到咧側邊冇錯啊，就有我擺咗喺度咧一啲唔同嘅展品啦。咁但係唔同大家講啲展品住，因為咧如果講佢哋嘅話咧，應該條片就唔使完㗎啦。咁所以同大家介紹下其他有啲咩睇先。咁側邊咧有個 set F 嘅牆喺度啦，有唔同顏色嘅擺咗俾大家睇下啦。而呢度咧就會見到冇錯啦，就可以有試玩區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喺現場呢度試玩嘅。咁另外呢邊咧就有唔同嘅作品喺度。咁大家亦都可以咧欣賞下各位攝影師咧利用呢個 CL 啦、CF 咧影嘅相。咁仲有啲唔同嘅嘢咁，同大家去睇下先。咁嚟到呢度咧就係 HADI 啦，同埋 Nikon 嘅一個攝影比賽啦。咁睇到 HADI 嘅學生咧，佢哋冠亞季軍嘅一啲作品，咁我相信大家嚟睇到咧都會學到唔少嘢，因為咧喺佢哋身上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創意嘅。咁當然呢度嘅重點就係可以2蚊租到機去銅鑼灣附近影下嘢啦。咁呢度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做 CL 啦同埋 CF 嘅。咁亦都有唔同嘅鏡頭咧俾大家揀下嘅。咁例如係即係28mm 2.8啦、40F2 啦。咁或者咧你係租CF 嘅話咧，可以有28 2.8嘅 SE 啦，同埋42光圈嘅 SE 嘅。咁所以嚟到嘅話咧，即係唔好錯過啦。如果你未擁有嘅話，可以租去試下部機啊嘛，2蚊冇理由唔試啊！咁大家影完相之後咧，除咗可以翻嚟涼冷氣啦、睇下相啦、睇下唔同嘅展品之外咧，仲可以咧免費喺度印相啊！咁所以其實咧2蚊除咗可以租鏡頭啦、租相機啦，仲可以翻嚟印相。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嚟玩下嘅話啦，記得唔好錯過啦！咁大家玩完相機、租完相機、印完相啦，咁梗係咧可以睇埋啲紀念品啦。咁大家可以喺度咧，呢度擺咗一啲唔同嘅紀念品啦。大家有興趣咧，亦都可以睇下、摸下、試下同埋買嘅。咁除咗睇相啦、睇機啦、咁試玩之外咧，仲有一部咖啡機喺度。咁大家行到攰啦，咁亦都咧想飲翻杯咖啡咧，亦都可以咧喺度飲翻杯咖啡喎。咁當大家咧即係租完機啦，咁有鏡頭有相機，咁當然就要去打卡啦。咁就咧 post 卡俾大家咧跟住去打卡嘅喎。咁有唔同嘅款啦，咁亦都係咧大家會隨機會有一張 post 卡啦，咁然後再跟住個地圖去打卡嘅。咁當然啦，即係我都要同大家講下自己嘅興趣展品啦。咁今次就揀咗啲唔同嘅機咧，俾大家去欣賞下。咁其實都特別嘅。咁我揀咧，咦點解大家會見到一部 D90 喺度咧？咁其實如果好多人都唔知道，其實 D90 咧就係世界上第一部啦單反相機有拍片功能。咁所以咧，即係呢部機雖然叫大家可能都會有用過啦，可能會見過啦。咁但係呢部機的而且係好有意思嘅嘛，叫做第一部可以拍片嘅單反相機。咁而隔離咧就有即係我自己收藏嘅 DF 啦，咁但係呢隻咧就我冇揀到佢黑色或銀色版本，就係揀咗一部金色版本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都希望大家都會嚟睇下，因為我相信好多人咧即係用開 Nikon 嘅話，應該都會有用過或者見過 DF 嘅銀色或者黑色。咁但係金色版本因為佢係特別版啦，咁所以咧就係專登擺喺度俾大家望下嘅。咁而隔離嗰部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啦，咁QV1000C 嘅。咁如果大家去到日本嘅博物館，應該會有見過呢一部機啦。咁亦都係我呢部機咧，即係其實都有啲少少古仔，因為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喺數碼相機出現之前咧，其實仲有一個電子相機嘅年代。咁其實呢部機咧就係電子相機。咁電子相機就係咧就佢又唔係數碼，佢又唔係菲林機。咁啊點解係電子咧？咁簡單嚟講就係話咧喺其實佢英文嚟講，其實大家會明多啲嘅，咁叫做 Still Video Camera 啦。咁點解叫 Video Camera？但佢係相機咧，因為當時係冇一個嘅即係叫做數碼嘅相機噶嘛。咁佢就利用咗啲 Video Camera 嘅技術，咁啊將佢擺咗喺個相機度，令到大家咧即係影相嘅時候，咁啊即刻可以 send 出去。咁據講咧，當年咧即係88年出嘅時候，佢哋做實驗嘅一張相片咧，就係由白宮影咗相，然後咧用電話線係 send 翻去日本嘅總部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仲係用咗，哇聽講話用咗好多嘅長途電話
有肺嘅，咁所以呢個都係當時一個革命性嘅產品，亦都係 Nikon 喺數碼時代叫咗個開端啦。雖然佢唔係數碼嘅相機，咁所以就呢個就見全世上即係根據呢啲收藏家所講咧，即係冇得幾部啦。因為其實當年售價咧係差唔多要好似係40萬港紙嘅，咁啊1988年40萬港紙係幾多咧？咁啊歡迎觀眾喺下邊留言一下，咁啊睇下當年40萬可以買到啲咩啦。咁而隔離咧見到有即係富士同 Nikon 嘅E2 啦，咁呢個系列咧有啲特別嘅，因為當時你見到就有柯達啦，有富士啦，咁點解富士會係咁大隻嘅咧？咁因為其實咧有啲特別喎，就係佢將一個鏡組做咗喺個機身入邊，因為當時咧富士並冇一個好大嘅 CMOS CCD 技術啦，咁所以佢哋解決方法就係將個細嘅 CMOS再喺前面加咗鏡組，令到佢等同有 full frame 嘅視覺嘅。咁呢樣嘢就係咧係啦，將佢變魔法咁樣，將一個好細嘅 CMOS 令到佢視覺類近我哋嘅菲林嘅 full frame，咁就係佢呢個技術。咁當然啦，因為場地有限，佢成個系列我就擺咗叫做第一部 E2 出嚟啦。咁後面咧就係嗰排就見到咧有部 D1 啦，叫做即係講第一隻咧，即係叫旗艦級嘅消費級嘅單反相機數碼嘅。咁啊呢個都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啦。咁而隔離會見到咧，即係一個3部嘅柯達係乜嘢嚟嘅？簡單同大家講嘅就係一部就 AP 版本，咩 AP 版本咧？即係大家聽過，即係美聯社啦。咁佢就係專門當年咧就係做俾美聯社嘅一個柯達改裝 Nikon 嘅版本。咁而隔離咧就會特別啲呢兩部機咧，就其實就係即係 NASA 曾經上過太空任務嘅兩部相機。咁點解會咁講咧？咁其實有啲改裝係同一般普通版唔同嘅。咁例如大家見到咧側邊佢嗰個掛繩嘅耳仔咧，佢係會鋸咗佢，因為當時因為佢要着一啲太空衣啦，咁所以咧佢要鋸咗佢啦，防止損壞啲太空衣嘅保護嘅。咁你大家見到咧，其實機底雖然難睇啲啊，機底咧會有一個佢哋 NASA 嘅披嘅，咁就都幾得意嘅。佢哋不如要裝喺啲穿梭機啦，或者太空船上面啦，咁需要一啲快拆板啦，咁就係用佢自己標準嘅快拆板喺入邊。咁亦都係咧，你要見到咧，即係佢咧其實都有古仔嘅，就係話佢當時咧因為第一次用嘅時候會甩披嘅，咁所以咧佢就諗咗個方法，就係用補牙嘅膠咧去黐住塊披佢，咁令到佢唔會甩披。咁呢個都幾搞笑，因為黐咗上去就基本上已經唔會甩㗎啦。咁另外就係見到咧側邊會有啲魔術貼啦，佢係俾佢咧着太空衣啦，同埋一啲黏貼唔同嘅嘢上去咧係使用嘅。咁當然佢都仲有保留喺度。咁亦都係有一個位置咧好特別嘅，因為喺當年咧係用一啲 hard disk 硬盤啊，即係大家電腦嘅硬盤咧就擺入去咧做記錄嘅。咁因為佢原本嘅設計咧係冇一個咧燈號俾佢太空人知道咧係究竟有冇讀緊啦，有冇寫入緊啦。咁所以咧佢哋喺NASA 嘅改裝之下咧，喺側邊會轉咗個窿，咁令到咧太空人喺睇個窿嘅時候就見到盞燈斬緊啦，就知道個 hard disk 究竟讀緊啦定係讀完啦。咁呢個都係佢一個改裝設計嚟嘅。咁啊入邊嗰啲機油啊，當然打開唔到俾大家睇啦。咁啊當時嘅講咧就係話係當時嘅機油啦，入邊嘅 firmware 啦，亦都係經過特別嘅設計啦，去到改裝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而家我哋呢間 set 咧好大家聽耳熟能詳 Z9 上太空啦，亦都係試售版嚟嘅。咩試售版？即係唔需要任何改裝，佢哋上太空嗰部同大家咧去買到部 Z9 係一模一樣。咁因為咧，即係喺度擺展咧，當然就個玻璃櫃保護佢哋啦。咁所以咧，就我專登帶多啲即係後備機講下啦。咁其實大家都見到咧，呢部機其實係 Nikon 第一部嘅 video 機。咁當然咧，佢係行菲林嘅。咁你要見到我擺展嘅時候咧，會特別打開咗呢個蓋咧，其實係乜嘢咧？因為當時嘅構圖咧係需要咧去打開佢啦。然後咧先至會喺度望個構圖嘅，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咧，即係我覺得佢幾特別、幾得意嘅地方。咁而家當然啦，佢係一個即係大機啊嘛，佢用一個8mm嘅帶啦，咁所以咧即係呢部機喺即係1960年啦，就叫做 Nikon 第一部 video 機，所以都係被選為咧我今次擺喺度俾大家睇下其中一部機嚟。咁至於咧隔離咧，其實都仲有其他機嘅，譬如有大家耳熟能詳嘅 SP 啦，或者係 FM2 啦，甚至乎咧即係大家都成日都即係會聽過啦，應該有講咁上下就係Nikon One 系列啦，咁啊 Nikon 第一個嘅無反系列。咁啊，都我擺咗一部 V3 啦，佢最後一部嘅旗艦啦，亦都係第一部嘅J1 啦，即係叫做入門級啦。咁大家會見到前面咧都有其他機喺度嘅。咁你要見到呢部扭機咧，我諗相信有翻咁上下機齡嘅朋友仔咧，都應該知道呢部機嘅。咁啊，呢度係 Copex 嘅950啊。咁我相信咧，即係呢個顏色啦，呢個嘅扭咧，應該大家觀眾一見到就知道係咩機啊。咁歡迎下面留言講下呢部機你係咪曾經用過。咁佢亦都即係呢部機最特別就係
可以扭扭啦，亦都可以好似反 mon 咁啦。前面可以加好多唔同嘅鏡頭，叫做去影一啲唔同嘅主題啦、macro 啦，或唔同嘅嘢啦。咁但係點解我會今次會擺部唔同顏色出嚟咧？咁相信應該見過嘅朋友仔應該就唔多啊。呢部咧本身因為佢係一部特別版，咁當年喺2000年嘅時候咧，佢就係因為美國嘅一個兒童基金啦，就出咗2000部嘅特別顏色。咁我即係當時就係2000部啦，咁我就手上有幾部啦，咁就揀咗部擺出嚟俾大家睇下呢個950一個經典嘅型號嘅特別色，咁就係呢隻扭扭機啦。咁而隔離咧就會咧有一個 Coolpix 嘅第一個系列100同300啦。咁其實呢兩隻機咧都有啲特別嘅，因為當年同期出啦，叫做數碼相機。咦，點解咁鬼樣嘅？咁我哋先講下隻低配版100先啦。咁100咧佢係冇 mon 嘅，咁當時影相就咁樣睇啦。咁亦都係大家如果唔知道嘅話，都可以講下，就係話咧，當時其實未有記憶卡嘅概念嘅。咁點樣過相咧？咁如果大家即係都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好似我咁咧，咁就知道啦。PCMCIA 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就係咧直接掹出嚟插落你個 notebook 度 ，PCMCIA 過相嘅。咁啊，呢個都係咧，我諗相信依家要揾一部 PCMCIA 嘅 notebook 都幾難啊。咁所以就係咯，都係一個回憶嚟嘅。咁另外咧，當然當年咧，即係大家都係可能比較有錢啦，都會買一部即係300高配版。咁當時咧，即係呢個係叫做有一個 touch mon， 亦都係咧佢有幾個功能好特別嘅。佢咧就除咗 touch mon 啦，除咗呢個上面觀景窗之外咧，佢影完張相咧係可以喺上面畫公仔啦，可以寫字啦，亦都可以咧錄音落張相度。咁呢個都係當年咧叫做90幾年一個幾特別嘅一個相機嚟嘅。咁啊，至於隔離就係咧一個，咦？點解好似擺一部咁普通嘅相機咧？咁啊，好多人都以為啦，即係叫做 Android 嘅相機係三星叫第一個出啦。咁其實咧 Nikon 係第一個出一個Android 嘅相機嘅。咁而呢個 S800C 咧就係一個 Nikon 出嘅一個 Android 嘅相機。咁亦都係咧，我覺得幾有意思啦。咁所以咧，俾大家係喺度睇下嘅。咁今次上到嚟咧打卡咧，咁亦都係咧可以問翻職員咧攞呢個嘅200蚊現金券嘅。咁另外咧之後仲有啲活動啦，唔同嘅攝影師同埋唔同嘅人咧會同大家做一啲分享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留意啲活動啦。咁同埋咧展品咧，我都考慮緊咧會唔會咧即係因為都好多想俾大家睇下，咁睇下咧可能就會遲啲再更新下啲展品啦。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咧，有咩稀奇古怪咧嘅電子啊數碼相機咧，咁你可以試下面留言睇下我有冇啦，咁擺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咁我亦都會精選一啲咧，即係特別啲啦，咁俾大家咧下次睇下可能會換呢啲展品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哋咧今一次咧就呢個 Nikon 嘅 Experience Store 嘅一條影片去到呢先。咁啊，我哋下一次咧再同大家介紹更加多新嘅產品、新嘅有趣嘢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